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你哋收睇2016年7月7號嘅國行電訊 YouTube 頻道。咁今日咧就我為大家準備咗部新款電話啦，就啱啱上市咗大概係2個星期左右嘅啫。咁呢部就係Samsung Galaxy C5啦。咁呢部 Samsung Galaxy C5咧，暫時佢 Samsung 嗰邊咧就首發個地區咧就係大中華嘅，咁就係暫時係得國內市場先有嘅啫。咁換言之話，大家想第一手試玩呢部 Samsung Galaxy C5咧，咁淨係暫時只可以買一部國行版嘅啫。咁現時國行版咧 Samsung Galaxy C5咧，我哋國行電訊已經有現貨發售噶啦。咁有興趣嘅咧，你哋可以聯絡翻我哋購買啦。咁講起呢部電話之前啦，我哋首先介紹下個外形先啦。咁呢部機咧，佢個賣點咧就係全金屬一體成型嘅機身啦。全金屬一體成型嘅金屬機身。咁佢個機身咧就唔係令面設計嘅，咁佢係有一層噴砂嘅效果嘅。咁你見到有啲噴砂效果就唔係令面嘅。咁顏色方面咧就有4個顏色，一個係全金色，即係我手上呢部前後金色。咁仲有一部咧係粉色嘅，咁就係前面係白色，後面係粉色嘅。咁仲有一部係銀色啦，前面都係白色，咁後面就係銀色嘅。咁最後一定係黑色㗎啦。前面係黑色，咁後面係深灰色嘅。後面係深灰色，咁4隻色同樣都係有噴砂嘅效果嘅。咁另外佢機身個厚度咧就只有6.7mm 嘅厚度嘅啫，咁都係一個超薄機身設計嘅。超薄機身設計，咁再加上佢有弧形嘅腰線啦。咩叫弧形腰線咧？呢啲位弧形腰線。再加上佢 C 角位嘅設計啦，C 角位嘅設計啦，咁整體上揸手咧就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再加上佢個 mon 個 size 咧係5.2寸啦，咁係一個細 mon 機嚟嘅。咁個螢幕咧就用上Super AMOLED， 咁像素密度咧係有424 ppi 嘅。跟住我哋睇下佢個機身設計先啦。咁咧，大家會見到啦，佢個機身個右邊咧就係有個power 掣啦，同埋個卡槽位嘅。咁我哋打開個卡槽位睇下。咁打開個卡槽位啦，我哋可以睇到啦，咁係3選2卡槽嘅。咁一邊咧就係放 nano SIM 嘅，咁另外一邊咧係放 nano SIM 啦，又或者係 micro SD 卡嘅。咁係2張揀其中一張嚟放嘅。咁張 SD 卡咧係最高支援128G 嘅。咁機身嘅左上方咧就有個音量掣啦，咁加減啦。咁機嘅底部啦就有個3.5mm 嘅耳機孔啦，咁有個降噪啦。咁喺機頂咧都有一個降噪嘅。咁中間係 micro USB 嘅，就唔係用 Type C 嘅。咁右邊就有個喇叭咧。咁正下方有個 Samsung 嘅典型嘅指紋模塊啦，即係空掣啦。咁呢度有個左上方咧就係有個800萬嘅前置鏡頭嘅。咁呢個感光 sensor 啦，咁喺感光 sensor 嘅隔離咧就有個呼吸燈嘅。咁機背咧就會見到上下咁各一條天線帶嘅。咁呢度後置咧就係1600萬嘅主鏡頭啦。咁呢個主鏡頭咧係有輕微嘅凸起嘅。咁現時好多機大部分10部有9部都係凸起㗎啦。咁呢個係現時呢個即係設計上係咁㗎啦。因為佢個機身個厚度咧，咁佢淨係得6.7mm 啊嘛。咁所以你個鏡頭個模組咧凸起身少少咧都係正常嘅。咁當然佢會有金屬嘅包邊啦，係啦，金屬包邊啦，咁就保護塊鏡啦。咁側邊咧就有雙色溫嘅 LED 燈啦，雙色溫嘅 LED 燈啦。咁呢個就係佢機身個設計。佢呢部電話其中一個最重要嘅賣點咧，就係佢支援U 品原音嘅。咁呢個 U 品原音咧，可以點樣設置翻呢？咁我去翻 setting 啦，聲音嗰度，
咁有個進階音質同埋音效嘅。咁呢度咧入到嚟咧，你會見到佢呢度有個咩？有個第一版咧就有個均衡器啦，EQ 均衡器啦。咁呢度可以開翻個 U 品原音嘅。咁記得，如果你想用呢個 U 品原音嘅話咧，咁佢係可以修復還原嗰個音色嘅。咁頭先我試過啦，但係必須你要先插上你嗰條earphone嘅，咁先可以開啟呢個 U 品原音嘅。咁我哋將條 earphone 線咧插咗上去先啦，插咗上去，咁佢呢度就可以開啟噶啦。咁首先我建議大家用呢個 U 品原音之前咧，咁首先set 翻撳翻呢個啦 Adapt Sound 啦。咁咧佢呢個功能咧，佢可以根據你嗰個即係個人嘅聽力咧，咁出啲可以有啲優化方案出翻嚟嘅。咁喺呢度個人化聲音，咁開始。咁當然你要戴住個 earphone 啦，戴住 earphone，咁佢會有提示俾你嘅，問你聽唔聽到啲聲啊？即係左邊個耳仔啊，即係你兩個 earphone 一齊戴，咁佢會提示你會唔會聽到啲嗶聲啊咁樣嘅。咁如果你話聽到嘅話咧，咁你就撳試啦。咁如果你聽唔到嘅就撳否得噶啦。咁最後佢會得出一個優化方案嘅。咁出嚟之後咧，出咗嚟之後咧，你可以喺呢度喺呢個位咧，咁就預覽翻嘅。呢度可以預覽翻，咁左邊啦，即係左耳啦，同埋右耳嘅。咁左耳右耳同埋左右耳嘅。咁呢個係優化出嚟，佢俾你試聽嘅。咁當你聽 MPV 嘅時候咧，咁係打開呢個三星牛奶音樂。咁呢個位咧，中間呢度，咁你着佢燈。有盞黃色嘅燈嘅，咁呢盞黃色嘅燈咧就係 U 品原音啦，即係佢同你講話，你已經開啟咗呢個 U 品原音噶啦。咁有開啟同冇開啟咧，個分別係有分別嘅。咁當你開啟咗呢個 U 品原音之後咧，咁你再去翻呢個 Sound Alive 啦。咁開埋呢個 Sound Alive咧，咁啲聲咧就會更加貼近你個耳仔嘅，同埋啲聲係會靚啲嘅。咁呢個係有開同冇開係真係有分別嘅。咁呢個 U 品原音咧就係佢呢個 Samsung 呢部Galaxy C5 咧一個賣點嚟嘅，係一個比較重要嘅賣點嚟嘅，因為佢可以修復還原嗰個音色嘅。咁如果你就咁用個外放嚟聽咧，就係用唔到呢個 U 品原音呢個功能嘅。呢部Galaxy C5咧喺相機方面咧都有一啲新嘅玩法嘅。咁我哋可以咁打開個相機個 app 啦。佢呢度有個水印嘅，有啲水印效果嘅。咁呵啦，咁我哋可以呢度呵啦，見唔見到？呢度呵啦，咁呵呢個字咧係可以移動嘅。咁我哋可以擺喺佢頭頂。咁就影咗出嚟㗎啦。咁呢度就有個呵嘅，呵兩個字嘅。咁喺水印方面咧，佢係有好多個唔同嘅場景咧，俾你用翻俾你自己揀嘅。咁有啲感情啦，同埋啲節日嘅效果啦。咁呢個節日啦，同埋啲時間啦，旅遊嘅天氣啦，食物啦，同埋心情嘅。咁呢個係水印嚟嘅。咁如果有呢啲水印咧，你就唔需要裝翻
第三方嗰啲即係嗰啲後期編輯相機嗰啲 Apps 咧，咁你就可以唔需要用嗰啲去添加嗰啲水印㗎啦。咁直接喺呢個內置呢個相機已經係有水印㗎啦。咁呢個係佢個相機一個玩法嚟嘅。咁係可以喺即係黑屏嘅狀態下咧，可以快速開啟呢個相機嘅。咁你只需要快速撳兩下呢個掣，咁可以啟動個相機㗎啦。咁大概個相機啟動嘅速度咧，應該個時間咧，大概應該係0.2秒至0.1秒左右嘅啫。咁對焦都係算快嘅。咁我用肉眼睇咧就睇得好清楚，佢係對焦係對得快嘅。咁你而家經過個 cam 咧，可能就睇得唔係咁清楚嘅。咁呢個係佢相機呢一 part 嘅。呢部電話佢個整體硬件規格咧，就係用上Snapdragon 嘅617，咁就係64位，有8個核心嘅。咁每個核心咧都係 A53嘅架構。咁單核嘅速度咧係最高可以去到1.5 G 嘅。咁換言之，佢係8核設計嘅 CPU 嚟嘅。咁另外啦，佢係跟4 G RAM 啦，咁同埋有32 G ROM 嘅，又或者係64 G ROM 嘅。咁係可以支援 SD 卡啦，咁係128 G 嘅。咁當你用 SD 卡咧，就淨係可以插多一張SIM 卡嘅啫。咁頭先都有介紹過嘅。咁呢部機咧同樣都係有 NFC 功能啦。咁呢度啦 NFC 啦，咁我哋可以試下個 NFC 啦。咁你裝你試 NFC 之前咧，咁最好就係裝翻個八達通 app 啦。咁如果你係第一次用嘅話咧，咁記得登記翻個 number 啦，八達通個 number 啦。咁大概要等幾個鐘佢先會激活咗你張八達通嘅。咁我哋試下嘟唔嘟到八達通。咁嘟八達通係冇問題嘅。咁係負6個半嘅。佢呢部雖然係細機啦，咁當然佢都有大機嘅 multi window 嘅，即係雙視窗。咁點樣開啟雙視窗呢？咁只要我哋撳實呢個多任務呢個虛擬掣，撳實佢，咁就可以開啟呢個雙視窗啦。咁呢個雙視窗咧係支援豎屏，即係打戙或者打橫嘅。咁你可以一邊睇片或者係一邊玩 WeChat 都係得嘅，冇問題嘅。咁我哋試下個 YouTube， 順便試埋個 YouTube。我係要整咖啡一整㗎，成日都唔記得嘅。係啊，你真係講。咁呢個 YouTube 咧睇片一切正常。我哋而家扮其他嘅小朋友咧。退出先。咁佢係有雙視窗功能啦。咁同樣佢都有大 mon 嘅單手模式嘅。咁我哋可以去翻 setting 啦，進階功能。咁你會見到單手模式。咁撳呢快速撳3下，咁我就開啟呢個單手模式㗎啦。即係佢仲可以將個 window 咧縮翻細嘅。咁當然可以退出啦，退出都係撳翻3下嘅。咁另外咧呢部機咧佢係暫時係主攻國內市場啦。咁當然佢都係有搶紅包嘅功能嘅，即係紅包助手啦。咁呢度可以開翻個紅包助手嘅紅包提示啦，同埋自動開啟呢個自動開啟微信。咁另外呢部機同樣有OTG 功能嘅。
OTG 功能，我哋試一試。咁呢度插咗個手指嘅。咁呢個係我手指入邊嗰啲 file。咁換言之，呢部機係支援 OTG 嘅。咁大家如果你想買個 OTG 咧，但係唔想買條咁樣咁麻煩，即係有條嘢攆住嘅話咧，咁你可以買呢個便攜式，即係方便攜帶嘅。咁呢個係原裝華碩嘅 OTG 嘅。咁呢邊係可以俾你插手指嘅。咁大家最關心嘅 Google Pay 啊嗰啲用唔用到呢？咁係我可以好肯定咁同大家講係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已經都裝好晒㗎啦。咁呢個係 Google Pay。咁 YouTube 頭先試過啦。咁呢個語音呢都冇問題嘅。國行電訊 Facebook。咁語音搜尋完全係冇問題啦。咁呢個係我哋個粉絲專頁嚟嘅，咁歡迎大家讚好啦，可以獲取最新嘅情報嘅。咁同步聯絡人一樣係冇問題 ，OK。咁我哋睇翻佢個 Android 個版本先啦。咁入翻設定啦，關於裝置啦。咁呢個軟件資訊嘅，咁喺呢度咧可以睇到佢個軟件資訊啦。咁出廠咧，Galaxy C5咧就已經係用緊 Android 6.0㗎啦。大家有冇留意到呢個 Samsung 咧冇咗嗰個2級菜單啊？其實可以校翻出嚟嘅。咁點樣校翻出嚟咧？咁我哋等下先啊。咁樣撳10個畫面啦。咁下面呢度有4項嘅，咁揀主螢幕設定。之後揀翻第2項主螢幕內容，再揀翻第2項顯示單獨的應用程式，咁之後撳套用啦。咁你見到啦，呢個2級菜單咧就會出翻嚟㗎啦。咁有啲人會中意用慣咗呢個嘅，咁你可以咁樣set 翻出嚟嘅。咁當然可以去翻頭先即係 set 翻之前嗰個畫面都得嘅。咁就校翻第一個，之後 confirm，咁呢個畫面就出翻嚟㗎啦。咁就係左掃右掃嘅，咁就睇你自己中意邊一隻操控嘅模式啦，即係邊一種顯示嘅模式啦。咁大致上呢部機都要介紹嘅都講晒㗎啦。咁喺呢度重溫一下先啦。呢部機嘅賣點咧，第一一定係個腰品原音㗎啦，咁係還原音色嘅。咁第二咧就係佢嗰個全金屬一體成型嘅機身啦，纖薄嘅厚度啦，同埋咩啊？同埋佢係輕啦，咁只有140幾 gram 嘅啫，咁係薄輕。咁同埋有埋腰品原音嘅，咁整體功能咧都比較齊全啦，有埋 NFC 啦，咁有埋 OTG 啦，咁雙視窗都有嘅，咁同樣佢係窄邊關設計嘅，咁你見到條黑邊咧就係非常之窄嘅。咁現時喺國行電訊呢度購買 Samsung Galaxy C5咧，我哋都會額外送一張玻璃貼啦。送多個水晶套嘅，咁就係送2樣嘢嘅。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聯絡翻我哋國行電訊購買啦。咁今日就講住咁多先啦。咁過幾日仲有新機介紹嘅，咁大家密切留意翻我哋國行電訊 Facebook。多謝大家支持，再見。